大家好，歡迎我哋樹王爆抽爆抽 PDCG 喺今日係星期三，過2日呢就出呢個中文版嘅超級夢想組合，有快龍即係啟暴龍嗰啲抽啦。但喺抽之前，我哋而家呢就喺我哋籠底啊，攞翻我哋喺 Pokemon 日本 Pokemon Center 買嘅10包比卡超，係啦嚟抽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就請出咗我哋喺台灣 Pokemon Center 買嘅牛仔比卡超嚟做我哋吉祥物啦。睇下會唔會抽到比卡超出嚟啦。好，開始啦。我先啊。正啲噶嘛？喂，我哋 Pokemon 比卡超瞓低咗喎，得唔得㗎？普通閃喎，係嘛？大家係咯。哇！真係喎，真係喎。下一包。係啦，你啦，到你啦。你刷啦，快啲！你刷啦。繼續刷啦你。白卡。白卡好正常啦，白卡好正常，快啲下一包啦！蛋蛋，白卡，係冇，都係白都卡。係白卡，有個好嘢喎，好似。呢個好似你覺得係西門町純熟好多喎，西門町我哋都有抽比卡超喎。咩嚟㗎？有冇啊？白卡。白卡。最後一個嘞，我到時王你哋陣間係用啲好嘢先，而家得一個 R 閃啫，我呢隻幾奇怪。白卡都係白卡。好啦，我抽二包，有冇啲乜嘢啦？我擺低先啦。你換俾個位我坐先得㗎。嚇！AR 喎有 AR 喎，哇！我想要。咦？我冇 AR，我真係有個 R 閃。哇！抽呢個梗係要比卡超㗎啦。好，白卡。我哋買10包，仲有1/3機會中啊！好似呢個比較咩料喎？都係白卡。哇！2個包咯喎，唔係10包先中咗一張 AR 係嘛？EX 呢個係米立龍嗰隻。喂 ，Last Pair Magic 會唔會中咧呢包？哇！如果唔係就真係祝我好運啦。係白卡，哇！得10包先一張 EX 同一張 AR， 會唔會平均咗啲咧？好啦，希望我哋抽 MA2唔係 M2A 超級 mega 嘅夢想組合嘅包嘅時候，抽到啲正嘢啦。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，同埋 comment 啦。嗱，上次樹王單抽散包，仲有張爆配 SR 㗎都，希望真係會好啲啦。好啦，再見，拜拜。